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青青世界。青青世界嘅邊度啊？而家我哋準備去緊。係喎。去咩話？去你嘅未啊？今次真係好似行山咁啊！真係攰咗我咧。好啦，去啦。好彩有姨姨幫手拎行李咋，如果唔係阿媽就死人啦。哇，好靚喎！去翻嚟啊！辛苦啦。係啊，謝謝。哇，好靚喎！哇！呢個一定要着鞋。哇！我都唔着鞋出嚟。哇！我哋睇下個廁所先啦，不如。好大啊！你又話好細？哇！有得搭㗎！誒，呢個仲有得搭？可以坐咯。你頭。我哋而家出發啦！今早都未食早餐，食嘢先啦。唔係，呢個西門餐真係超豐富啊，仲要味道唔錯喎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個侍應叔叔仲好好，咁幫我哋打包埋啲嘢飲添啊！你睇下個酒店 lobby 幾靚。Hello，我哋入邊玩咯。係喎，喐到喎，妹好大力喎，家姐一個人唔得喎，得唔得啊？明明上網睇片，人哋好易噶喎。呢度好多歷奇嘅活動啊！不過我哋冇玩晒咯，有啲係太高，費事帶細佬去啦。不過好彩有啲嘢都啱細佬玩嘅，哈哈劈劈同添。陽光咁好，梗係影多啲相啦。咁熱，洗下腳真係好舒服啊！自然界中最多嘅一種動物係乜嘢？熊貓。我睇答案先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昆蟲啊。熊貓點會係啊？傻豬。呢條路有好多曱甴睇㗎，但係行完就要行翻轉頭㗎啦。係咪好陡峭嘅馬戲城堡？周圍都好多打卡點㗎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啲玩具我都未見過㗎。原來有好多小賣點，所以口渴都唔怕㗎。我哋犀唔犀利咧？我聽到啱唔清楚啊？到我最想玩嘅嘢啦！喺條吊橋上真係超震啊！我仲睇到下面有雀食緊嘢添啊！阿妹仲驚到差啲跌低啊！你見到佢爬住行你就知啦。哇！終於行到一半啦，真係攰死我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好玩喎，所以我玩咗好幾次啊。可唔可以玩多次啊？哇！粉紅色沙灘啊！呢條上滑梯要自己喺條上滑梯度行上去㗎，仲有佢好快㗎，搞到成隻腳都係沙，真係好刺激啊！超大條啊，2條添啊，超長。你又知唔知呢啲係咩嚟咧？一陣話你知啦。唔知啊。呢度就係小動物樂園啦，有香蕉樣嘅滑梯㗎。啱唔啱玩啊，希希？好雞雞叫喎，咕咕。點解隻雞雞會喺度嘅？咕咕咕，咕咕咕。會唔會追我㗎？真啊！哇，係小松鼠啊！佢哋有好多通道喺樹路周圍走去㗎。而家我哋就去攞呢個底啦。呢度買紅蘿蔔係自助形式㗎，大家記得嘟咗先好拎啊！其實呢度仲有啲牛同羊㗎。我哋到到熱帶雨林啦，究竟會有咩咧？有咩動物啊？你睇下咩嚟嘅？馬騮唔係啊！做乜嘅呱呱啊？有啲咩啊？我哋望下前面，佢哋喺個籠裏面㗎，快啲行啦！佢出嚟攞嚟㗎，其實佢哋係好靚嘅蜘蛛，假嘅嗰啲，我哋係好靚嘅孔雀啊！咁靚啊！我好驚啊！佢哋掂掂真係好多人驚啊！上夜嘅貓頭鷹，咕咕咕咕，標本嚟㗎呢隻，因為貓頭鷹要瞓覺夜晚朝頭早。標本真係死咗㗎啦！夜晚應該會起身，佢係標本嚟㗎，小姐。白色嘅孔雀啊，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，B B？
去做咩？你有冇見過孔雀開屏啊？今次我哋就睇到啦。好，謝謝。奶奶。奶奶啊！爆了！我覺得呢度有啲恐怖喎。點解啊？唔知我覺得黑燈，因為黑燈咯，之後陰風陣陣。陰風陣陣，係啊，呢度好陰涼，好舒服啊。阿妹咧，你覺得點啊？你仲記唔記得呢度叫咩名啊？呢個叫熱帶雨林啊！我哋睇下呢度有啲乜嘢睇。係咪啊？揾佢唔到喎，呢度喎。哇！佢真係匿埋嘅高度啊！我哋差啲揾佢唔到啊！又有6個恐龍啦！Nana啊！仲有白色嘅青蛙，乖乖，乖乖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烏龜係咪啊？你唔好拍佢喎，知唔知啊？真鱷龜啊！你想錫佢啊？嚇！係喎，好多螃蟹喎，跟住嗰邊咧仲有咩？啊！好得意啊！仲有小刺猬啊！你中唔中意佢啊？你越少就話有嘢㗎，有條好就大嘅嘢大㗎。咁啦！又係一條魚啦！喂，而家我同你開估啦！佢其實叫象魚啊！我有呢度係頭先上面望落嚟好多好大條魚嗰度嚟，應該係。好得意啊呢度，好多毛啊，好凍係咪啊？呢個係好濕㗎。唔係啊，佢係咁樣㗎嘛，熱帶雨林係咁㗎嘛。熱帶雨林嘅正常溫度咯。熱帶雨林，我俾到啦。特別熱帶雨林，唔係熱嘅咩？好可能好多錢。呢隻其實佢有好多個名嘅，佢嚟自南非。你有唔有啊？希，睇你喎，佢好似石嚟喎。你有唔有啊？啲魚咩嚟啊！㗎？魚啊！魚啊！你中唔中意佢啊？你有唔有呢條魚啊？到邊度咧？好腍咁啊！你見到啲乜嘢啊？因為骷髏骨喺邊啊？你帶我睇下。哇！你第一個影相咧？點解啊？誒，dinosaur 啊！邊度有 dinosaur 啊？呢隻係咩嚟㗎？Elephant。你兩個起精上身係咪？我聽到有啲龍咁樣咯喎，嗰度有一隻啊！真係會滴水喎，使唔使當遮啊？呢隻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你要佢啊？你中意佢啊？呢隻係咩嚟㗎？即冒險家，我哋而家有2條路喎，你想行邊邊啊？佢冇指示牌嘅喎，我哋行邊邊好啊？呢邊就有啲海鮮。咁點啊？行翻過去。嚇？哦。哇！怕唔怕㗎？但係你中意恐龍嘅喎，你怕唔怕？你怕嘅咩？哦，好高啊嗰條！哇！睇得到。我哋差唔多行完啦。係喎。其實我哋都行咗9成啊，不過仲有啲蝴蝶館同埋瓜菜館係冇去到噶，所以我哋就翻咗酒店啦。因為我哋又揾咗外賣，不過有機會都要落去拎噶。睇住個夜景食串燒真係好爽啊！咁難得，梗係影多幾張靚相啦，係咪好正先？食飽梗係就埋去大浴缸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